其實做人就應該要解決困難同埋貢獻社會㗎。最近咧簡樸房呢一個條例咧，其實都係為咗我哋解決劏房嘅問題嘅。其實係一個人道上面係一個好好嘅政策嚟嘅。不過其中當中咧帶出好多唔同 perspective， 即係唔同嘅角度都會出現嘅問題，包括業主問題啦、租緊劏房嘅問題啦、二房東嘅問題啦、法例法規嘅問題啦，全部都係一個好大好難嘅問題。但係唔係唔去解決佢，但係咧亦都唔係咁多人咁易解決佢嘅。專家有好多喺度，但係各方面都有各方面嘅痛點。嗱，好似點去推行簡樸房呢個問題咧，已經係一個好大問題啦。係一間裝修公司做啊，係有啲專業人士做啊，係邊個帶領先啦？其實呢個啲大家都未摸清楚，亦都唔知道點做。你話可以話我嘅智慧低，亦都可能話我嘅認知低。其實我可以話啱啱話俾你大家聽，我其實就係好深入去探討呢個問題嘅。其實咧，佢要去滿足到政府提出嚟嗰8項要求咧，其實好表面上係唔係難嘅，但係當中咧必須有啲專業人士啊、牌照啊，好多人咧去處理嘅。咁呢一個咧就應該由呢個專業人士同埋有牌照嘅人去帶動呢件事，咁由一啲工程公司去做呢件事。咁但係呢家由兩者去點樣結合啊，都已經成為一個大問題。劏房呢個問題咧，其實係一個社會問題。喺幾十年前，其實我都曾經開始去做過一次嘅，不過之後咧，我發覺係唔得嘅，亦都唔可以繼續做落去嘅，因為當中咧帶出好多隱患啊！哇！如果我做咧，當時做到今日咧，我諗都係超級富豪噶啦。但係我覺得有啲錢咧就應該有所為有所不為嘅。我唔做亦都有原因，我亦都唔係話啲其他人做有問題啊。咁佢都係解決緊社會問題，不過佢帶來咗好多問題。嗱，首先咧，今次我哋喺業主嗰個角度去睇啊，有好多業主佢唔係集團式嘅，佢係個人式嘅咧，喺今次可能會放棄唔做噶。放棄唔做會點啊？咪產生另外一個問題咯。佢本身係3、4千蚊租緊人，我當你6000啊租緊俾佢，你而家唔做啦，唔做佢哋要再去揾個新嘅地方，邊度揾到咁平啊？我哋係以結果為目標，嗱，個政府成日講噶啦，個結果就係我哋點樣幫呢一班劏房戶去揾翻差唔多嘅價錢，而係改善到環境咧。但好似咧有少少問題喎，呢家出現咗第一個問題就係有好多業主劏房嘅搞緊劏房嘅業主係唔做啊，咁點處置呢一班人啊？所以呢一班咧係資源同能力嘅問題啦。政府我覺得要係抌好多時間，等好多能力，同埋要係好多人手去處理。首要處理就係呢一班唔肯再做劏房嘅劏房業主。教主錦囊，記得點讚關注。